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裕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Chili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中山坦洲鎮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項目咧就叫做富景公館啦。咁係一個公寓嚟嘅，咁我哋先睇下佢周圍嘅環境先啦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嘅呢啲鋪仔咧係非常之多噶啦，同埋有我哋嘅麥當勞啦。咁大家都講啦，麥當勞喺邊度就係鎮中心啦。咁可以睇到呢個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，同埋我哋四周圍咧全部都係街鋪嚟噶啦，仲有我哋嘅彩電圈啦，同埋我哋趙一鳴零食鋪啦。咁呢啲都係象徵佢係呢個鎮中心嘅呢個意思噶啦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呢邊仲有個超級大型嘅商場啦。咁佢個名咧叫做新萬悦嚟嘅。咁佢入邊咧仲有電影院啦、KTV 啦、電玩城啦，全部都係齊晒噶啦。咁吃喝玩樂咧都可以喺我哋樓下全部搞掂噶啦。咁睇完佢嘅配套咧，我哋睇下佢嘅交通啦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出面咧就係我哋嘅大馬路啦。咁我哋20分鐘咧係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同埋我哋嘅拱北口岸嘅，同埋仲有業主巴士啦。咁可以帶我哋翻到香港嘅。咁對於我哋港澳街坊嚟講咧，呢個就係非常之便利啦。咁翻香港、澳門都係20分鐘嘅事情。咁我哋呢度咧可以見到生活配套又齊全啦，同埋交通又非常之便利啦。咁佢呢度嘅租賃市場都係非常之可觀嘅。咁睇下我哋樓下嘅呢啲電動車都可以見到非常之多人啦。咁我哋呢度一個單位咧一個月係可以租到1800蚊嘅。咁我哋嘅呢個回報率咧都係可以去到6厘啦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嘅係34平方米，即係300幾尺嘅呢個單位啦。咁總價咧都係29萬9嘅。咁我哋而家上我哋嘅單位去睇下。OK， 而家上到嚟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度咧係我哋34平方啦。咁差唔多就係300幾尺嘅呢個單位啦。咁而家你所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首先呢個門咧係呢個電子密碼鎖啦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度就係指紋啦，係。咁呢道門咧都係幾實淨噶。咁先入嚟，我哋睇下入邊閂門，比較清楚啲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入門之後就係我哋嘅廁所啦，都係我哋沖涼嘅地方啦。咁推入去。揀翻出嚟，都係可以容納，都幾大嘅。咁如果係中意私密性好啲嘅話，可以後期喺呢邊裝一個嗰啲窗簾啊，又或者係嗰啲可以擋住噶啦。咁呢啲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呢個洗手盆啦。同埋呢個門咧，佢有一點特別好，就係佢係往出邊咁樣打開嘅。咁就唔會話好窄啦。咁如果係嗰啲往入邊開嘅門咧，就唔係好好啦。所以呢個就係佢設計比較好嘅地方啦。咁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鞋櫃，好似佢咁樣做一個鞋櫃啦。咁擺幾十對鞋都係冇問題嘅。啲用料都係非常之良心啦，同埋我哋啲漆咧都係擦幾次先至可以完工嘅。咁我哋都可以好似佢咁樣擺一幅畫喺呢邊啦，都非常之有藝術性。咁呢度咧係可以做一個衣櫃嘅，又或者係我哋儲物櫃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床啦。咁如果係一個人瞓咧，可以擺個1.5米啦。咁如果2個人嘅話，就可以擺個2米嘅床，都可以3邊落床嘅，都係好闊落嘅。咁呢邊咧可以擺個電視啦，呢度就係我哋放電視嘅位置啦。咁唔中意睇電視嘅話，就可以呢埲牆啦，都可以擺啲好似呢啲藝術品啦，都 OK 嘅。咁而家呢啲燈啊，呢啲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，同埋呢邊咧仲可以好似佢咁做一個櫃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可以辦公嘅地方啦，同埋睇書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呢度咧雖然唔係話好大啦，咁麻雀雖小，但係五臟俱全嘅。咁呢度可以作為我哋做飯嘅地方啦。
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仔啦，仲有個明窗啦，呢度仲做咗個呢啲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，可以擺個洗衣機啦，呢啲都做好晒嘅呢啲出水位。咁呢度咧就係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成個鎮嘅呢個樣貌啦，係。咁我哋呢度咧係34平方啦，咁總價咧都係29.9萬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而家咧仲要送埋個車位俾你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，同時可以轉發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下期再見。